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老司機。大家好，我係阿你啊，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頻道啊。係啦，嗱，阿你，我哋今日又嚟到咗富力灣咯。係啊，最主要係嗰個業主咧兩房幾個降價喎，即係話嗰套房咧真係非常之唔錯，又係有興趣咧，我哋可以直接睇落去。係啦，咁今日所介紹呢個兩房咧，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啦，可以望到我哋呢度樓下一個園林景啊。係啊，哇，好多吳北樂喎。係啊，嗰啲樹菠蘿啊。樹菠蘿。係啊。係啊，係呢度小區係特有嘅喎。啊。哇，好多隻喎，你啲起碼到都成十幾隻喎。成熟咗咪自己免費摘咯。係啊，跟住芒果都開花開得好犀利喎。係啦。嗱，今日呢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上次我哋都有拍過啦。咁上次呢就未有搞個清潔嘅，展前面就差啲啦。咁而家我哋又都同咗業主做咗思想工作，業主係同意再降價，然之後我哋亦都揾咗人去做咗嗰個衛生啦，係啊，清潔啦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。係啦，所以話咧，最主要係你個業主嘅價格真係跟起價。係，其他就廢話唔多講啦，上去睇睇先啦。即是大家想睇下啦，好嘛？係啦，我哋上面見，出發。好啦，觀眾朋友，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嘅樓上啦。都係一樣嘅，上次睇咗噶啦，但係未睇過觀眾朋友咧，肯定唔知嘅。你就可以搞咩啦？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個鞋櫃嘅，完全冇問題嘅喎。係啊，肯定啦，自己個位置啊嘛。係啦。係啊，搞咗衛生噶嘛，依家。上次咧係急急忙忙咁去影俾大觀眾朋友睇嘅，咁而家咧亦都係同個業主講咗翻啦。我話按而家個行情，叫佢再平啲，然之後我哋再揾人係幫佢免費再個衛生再搞好嘅。我話時話咧，搞衛生確實係靚好多。肯定啦，本身呢個單位都本身就好靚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真係搞咗衛生咧，又顯得又大又新淨好多喎。係啊，個露台啦，睇個露台真係超大超爽啊！上次全部都係塵，睇落去好似好邋遢咁，但係今次咧搞完衛生，呢個露台咧，單呢個露台有10個平方咁大啊？應該唔止吧？係咁上下啦，係啊。起碼都有10幾個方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搞咗2米7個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2米7、11、3米3，就差唔多咁上下咯。差唔多10個方左右咯。係啦。視野咧真係望遠景咧，雖然就話環海景啦，但係咧都係好舒服喎。係啊，仲有得咁靚嘅花喺度欣賞。你知係咩花冇？呢個啊，呢個就係嗰個唔識。黃風鈴啊。風鈴，黃風鈴。係黃色嘅風鈴木。好靚噶，成片嘅話咧就好靚嘅。惠州咧有好多揀嘅旅遊景區嘅，喺嗰啲山邊啦，又係個觀眾朋友咧想過嚟拍青嘅話咧，可以揾翻我哋啊。係啦，嗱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仲係一個邊位咧，所以嘅話佢呢個露台咧係270度嘅。係啦，270度嘅，咁然之後嘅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朝東南係，咁呢條橋咧係朝西北啊，呢邊係西，差唔多西偏少少北咯。係啦，咁嘅上下啦。係啊，所以話呢間房嘅陽光咧係非常之好嘅，非常之好嘅。睇翻入邊啦，全部家私家電咧係帶埋一齊噶，咁然之後嘅話係好新淨，好新淨家私啊，唔係話佢鋪咗你啲布咧，好似好殘。
但係咧都係圍住遮程啊，係啦，咁亦係都可以係做到咩咧？係拎包入住嘅，係啦，家私家電係全齊嘅喎，再睇翻我哋個廚房咯，係啊，好大嘅喎呢間廚房啊，一字形嘅一個廚房咯，係啊，業主咧就好等品嘅，買咗2個冰箱嘅，買咗2個冰箱，可能係一隻壞咗啦，兩隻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啦，有一隻壞咗，同埋你啲油煙機咧都係非常之新淨，非常之新淨咯，係好少煮嘢食咯，有面窗嘅一個設計，即係話呢個會員咧喺富力灣就好少，因為佢係有一個獨立嘅廚房，好似係咩咧就唔係話。有啲觀眾朋友經常煮嘢食啊，或者煮啲爆炒啊、油煙啊咁樣，油煙味飄出嚟。好多人就話覺得係單間咧，佢就有一個唔好嘅一個唔方便嘛。你間房依家嘅價錢，單間嘅價錢喎，係2房喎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啊，係啊，呢間房就大啲，放咗一張1.5米嘅床，擺咗2個床頭櫃，仲擺咗2個衣櫃，都仲有好豐富嘅位置。仲有個飄窗。飄窗咧就你啲就睇自己個人使用咯，可以做化妝台又得，或者喺呢度休息下又得嘅。係啦，我覺得係一個休息區，然之後坐喺度飲茶啊，對住個出邊嘅景觀係咪先？好舒適啊！飲茶好少坐喺呢度啦。一睇你肯定係中意喺露台飲茶嘅。咁大個露台都冇用嘅。哇！呢個房間都唔細喎。肯定唔細啦，2面窗嗰啲。你喺邊度見過會有房間咧係有2個窗戶？咁就我哋呢個邊位嘅好處啦，係咪先？又通風，又採光啦。放咗一個1.5米嘅大床啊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放梳妝台啊，同埋放衣櫃都冇問題嘅。做翻工作室啊，或者細蚊仔個讀書個書台啊，都非常之唔錯嘅。係啊，個位置係啦，衛生間亦都好靚仔啊，3段式嘅一個設計啊，乾濕分離啊，有窗戶。係啊，仲要帶明窗，係咪？業主咧熱水器、床、沙發、家私家電全部都有晒嘅，係大部分咧都係完全都可以用嘅，即係話唔介意嘅情況之下，你完全都可以用嘅，都係非常之新淨。哇，仲有個消毒碗櫃喎，你嘅紅酒櫃嚟噶，紅酒櫃係啊，紅酒櫃嚟嘅，係啊，所以話贈送埋啊，係咪啊？贈送埋嘅，全部都帶埋嘅，所以話咧，你嘅業主咧都係話，當時咧之前都係自己過嚟長期住。聽我話又平咗喎。依家咧，即係話啱同你講咗啦，一個單間嘅價錢就可以買到一頭間嘅2房咯。依家你嘅業主咧只需要賣20.8千，就係我哋而家最新同業主傾出嚟嘅價錢啦。即係話你個價錢買一個2房喎，仲要係咩咧？園林景觀啦，84個方喎，84個方嘅一個房產性嘅面積，更大嘅2房，所以話咧又有更大嘅露台。你啲命係舒服咯。嗱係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如果係有呢啲嘅需求嘅，需要2房嘅咧，呢種戶型咧就真係好靚仔啦。唔單止佢呢個位置好啊，係一期啊，同埋我哋個景觀又靚啊。你個時咧，即係話除咗中意睇海景嘅，即係冇得談咯。係啦，聽講話而家先20.8千係嘛？係啊，最主要係我哋富力灣呢個位置，可能有啲觀眾朋友唔知咧，我哋就再同各位觀眾朋友講聲啦。富力灣咧，佢係靠近我哋維東高鐵站嘅，過去個車程嘅話，大概就係7分鐘間嘅。小區咧係有公交車過去嘅，大概係15分鐘到30分鐘一班車，就係我哋一期嘅背後就有公交車過去高鐵站嘅。呢個係第一種，嗰個高鐵站咧係有直接嘅高鐵可以直接翻香港西九嘅。後期咧27年通車，就係明年後年嘅年中咧就係通車直接高鐵到羅湖，30分鐘，30分鐘就可以到羅湖噶啦。係啊，而且班次咧，政府嘅新聞啊，係最快2分鐘一班車，最慢係30分鐘一班車。即係過咗關，係啦，半個鐘多啲，我哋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係啦，哇，咁就真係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啊！呢個高鐵咧嗌做新山高鐵嘅，各位觀眾朋友咧可以查都知嘅，有人唔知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查翻俾你哋睇啦。係啊，呢個係第一種交通方式啦。第二種咧就係我哋講個村巴啦。平時咧就係50蚊，節假日咧係60蚊到70蚊嘅一個價錢一位啊。但係佢個村巴咧就唔同實力人梯一樣係捷達嘅，但係中間咧佢有幾個點嘅，可能富力灣咧都有4個點噶啦，同埋連山鎮咧就有幾個點嘅，所以話咧佢會轉一轉，但係咧都係有班次啦，1個鐘頭一班車，1個鐘頭一班，從
6點鐘開始，到夜晚嘅8點鐘都有車嘅。係啊，咁所以話咧交通方面係唔需要擔心咯。係啊，所以話咧，要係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可以嘗試嗱，一下。再講翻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啦。係啊咁業主，我哋嘅觀眾朋友買得嚟嘅咧，最關心嘅就係一個，亦都係生活嘅問題啦。生活咧係更加都唔需要擔心嘅一個問題。依家富力灣咧係有12000幾伙啦，長期住喺呢度嘅咧，大概係2000幾伙間嘅。2000幾伙住喺呢度，肯定都需要食飯啦，係咪係？冇可能個個都唔需要食噶。即係話咧，富力灣咧，佢個生活配套咧係有嘅，但係咧就冇間多得揀。佢個配套咧，因為係依靠隔離村同埋正常面嘅一啲配套啦。又唔中意行得太遠嘅，隔離2條村都有市場。我哋呢個小區行路過去，大概就係5到7分鐘嘅一個時間。又遠啲嘅個大啲嘅市場咧，大概就係行路都係12分鐘左右間嘅時間就有市場啦。所以話附近咧係2個市場嘅，呢個係附近村嘅行路去到嘅。又係話想買嘢多得揀嘅，可以睇翻我哋嗰條生活片啦。係啦，呢三個市場啊，嗰度幾多嘢揀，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嘅。仲有啊，如果想足不出戶嘅咧，都可以嘅，因為我哋樓下咧亦都有我哋嘅一個係美團優選嘅係個點啦，係啊，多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一期每一座嘅樓下。都會有嗰個係拼多多啊，或者係美團優選嘅一個直接送到屋企樓下嘅。咁你平時喺手機上點一點，咁聽日早上你就落去，可以有到新鮮嘅菜嚟到你屋企門口。係啦，價錢仲平過去市場買。係啦，咁然之後足不出戶亦都係咁樣咯，係咪先？試過一次咧就知啦，有幾咁便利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呢個視頻亦都分享到呢度啦，係啊，感謝大家收睇。如果有興趣嘅，盡快聯繫我哋，上方有我哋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嘅聯繫方式啊。係啦，每日我哋都會有喺深圳關口啊，有車專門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噶。係啦，咁好啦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